早晨，今日係4號7月2026年。咁呢啲我巴場咁一門口咧，咁就有花睇啦。咁呢啲花咧係最緊要係一個patch integrated management program。咁我俾你睇下我啲工人今日做咩咧？走咗啦。咁都有好多工人嚟做工嘅，一早就嚟做工啦。OK。Right， 咁呢個做緊工。Integrated patch management implementation in plantation for sustainable practice。OK， 咁有呢啲咁嘅花啦。OK， 咁呢度都係嘅。咁人做工嘅心態唔一樣啊，但係如果譬如話你入咗個巴場，佢有咁樣花睇，咁嘅心情都靚啲噶啦。呢啲係另外一種嘅 beneficial plant 啦。咁我已經 show 開啦。咁你睇到好多對呢啲小朋友喺度做緊工啦，係咁呢隻係小朋友。咁目前而家咧，淨係種開2堆，就係呢一堆同埋呢一堆。咁慢啲咧就會慢慢移動去入邊啦。